個人10份聖誕禮物，今個聖誕節靠晒屈臣氏啦 ！Follow me。嚟到德福嘅屈臣氏，因為我有個聖誕任務，就係要買10份禮物送俾我手頭上呢10個目標人物。係咪以為我要搞好耐先？太睇小我，太睇小屈臣氏啊！即管計時啦，嚟啦，開始！醒醒啊！我第一份聖誕禮物啊！咁快已經俾我揾到啦！其實咧，我一早咧就諗咗第一份禮物要送俾我男朋友噶啦。啊！呢隻 AA Coke Plus 車銳男士保濕面霜咧，入邊有好多黑材料，我冇呃人啊！嗱，俾你睇下啦，入邊咧全部都係一啲珍貴嘅黑色材料嚟㗎，有黑珍珠啦、黑沉魚子啦、黑泥等等等等。哇！真係 OK 潤喎，睇下最屈機係咩呢？就係屈臣氏係獨家同成城 crossover 㗎。咦？我架車呢喂，喺呢度。好啦，下一份啦又。下一份禮物呢，我就係買嚟送俾我爸爸嘅。嗱，呢隻呢就係日本命力強腦素 DHA 70，咁佢嘅 DHA 呢就可以幫助大腦嘅神經啦，同埋細胞活化，增強翻啲記憶力嘅，同埋仲可以增強學習同埋呢認知啊、專注能力咁樣。我決定除咗買一盒俾我爸爸之外呢，自己都買多盒攞嚟看門口。L'Oreal 粉聯迷人套裝，呢個套裝呢又有 eyeshadow 又有 eyeliner， 有成10隻色揀啊！等我試埋個 eyeliner 先，超易控制啊，寫字都得啊，同埋呢乾得好快喎，仲要係防水嘅添，啱晒去 party 用啦！Hey Jingle Bell Jingle Bell， 港女至愛啊！Crabtree and Evelyn 嘅 hand cream 咧，全世界每2秒就賣出1支㗎啦！我哋咧對於呢支 hand cream 真係毫無抵抗力㗎，潤得嚟又唔立，仲有好天然嘅花香味添。嗱，我表妹咧就成日都話自己好 dry 嘅，所以我就決定要送呢個 hand cream 俾佢。嗱，有3支裝、6支裝同埋12支裝，款嘅包裝都唔同㗎。耶！揾到你啦！屈臣氏先至有嘅 BVC 聖誕套裝啊！見唔見到我心心眼啊？其實咧呢隻牌子喺台灣咧超出名啊，好多藝人啊 KOL 都推介佢㗎。呢個聖誕套裝咧有齊晒妝前保濕3寶，有 lotion 啦、mask 啦，仲有支精華添。呢份禮物咧，我決定係送俾我自己嘅。哇！一抬起頭咧就揾到呢一個50惠嘅 All In 養潤精華露啊！咁我平時咧成日都同我媽咪咧傾好多美容經噶喎，你睇下，呢一啱嘢嘅成分啊，就係可以幫到你將嗰啲咩乾紋啊、鬆弛啊、暗啞啊，全部都搞掂晒，全部通通拜拜，咪就係肌膚水油嘅黃金比例咯。50惠呢個牌子咧，可能你知道佢嘅護髮產品就好出名啦，可以防脫髮。不過其實咧，佢喺佢嘅產地日本咧，護膚產品都係非常之犀利㗎。實不相瞞啦，我要買嘅禮物咧都7七八八㗎啦。不過名單最後嗰2個，就係我自己啦。不過我個人咧一啲都唔自私嘅，我係一定會話俾你知點解呢2份禮物一定要嚟送俾自己。首先有呢一個 Eucerin 嘅透明質酸精華素，嗱，佢係嚟自德國嘅品牌嚟㗎。不過佢喺韓國咧已經連續2年被選為最受歡迎嘅抗皺產品啦喎。
呢支精華素咧嘅透明質酸分子咧係比正常嘅細40倍㗎，所以咧佢係好快就可以滲透落去肌膚嘅底層，拍幾下，吸收得幾快，而且咧一啲都唔立添喎。佢嘅效果咧係可以媲美打針去紋咁勁㗎。第二個要推介嘅獨家王牌產品就係佢啦 ，DCS 火山岩海水安瓶精華，佢係有超高濃度啦、超高穩定性同埋絕無污染嘅礦物質㗎，係有好好嘅保濕功能㗎。叮叮，跟住輕輕拍打，啲皮膚就會變到水當當，細紋同埋毛孔都冇晒。Magic！ 下一份禮物咧就係要送俾我4個好姊妹嘅，今個聖誕我就決定送俾佢哋卸妝水，因為咧卸妝係護膚最重要嘅一環嚟嘅。其實都唔使介紹啦，Bioderma Uriage 都係好出名，嚟自法國嘅品牌，而且咧 Uriage 咧仲係用咗法國活溫泉水製造添㗎，既溫和又唔澀眼，仲好保濕添。嗱，攞啲落妝面，跟住加少少卸妝水，然後抹兩抹。你睇，抹兩抹啊！頭先嗰啲防水 eyeliner 咧都抹走晒啦喎，幾勁啊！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嘅聖誕禮物咧就賣得七七八八啦。不過仲爭佢哋啊，就係有待俘虜的 babies。細佬哥啦，最中意收到啲咩咧？就梗係朱古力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金沙聖誕嘅 limited edition 包裝嚟㗎，加埋呢個。人見人愛兼屈臣氏獨家嘅比利時海貝朱古力，好滿足啊！一個字 ，sweet， 搞掂晒啦，夠鐘啦，唔好計時啦。哇，唔該晒，收穫超豐富啊！你睇下。我話要買10份禮物啫嘛，點知而家已經成個籃都係啦！嗱，記住咧，埋單嗰陣出示埋屈臣氏嘅會員卡嚟儲分啊！唔該 Jenny， 我埋你張意唔意外啊？開唔開心啊？你仲諗緊乜嘢啊？呢個聖誕節一於學我咁嚟屈臣氏買嘢啦！你睇下，輕輕鬆鬆10分鐘都唔使就搞掂晒啦！而且咧買滿500蚊仲有免費送貨服務添，你需要嘅屈臣氏都有齊晒。